第7課最後咧就要教大家點樣畫 electron diagram 啦。其實畫 electron diagram 去到第8課 covalent compound 又會再學，到時咧會混亂好多啦，同埋你會搞亂晒究竟即係幾時畫 ionic compound，幾時畫 covalent compound。到時咧我會再詳細即係講一講咧，我哋畫 electron diagram 嘅時候有咩步驟，令到自己冇咁易錯嘅。我哋先講咗 ionic compound 自己點樣畫 electron diagram 先。嗱，基本上咧，如果淨係畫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s only 嘅話咧，其實咧有一個容易啲嘅方法幫自己記嘅，就係 cation ions 咧，大家都應該知咧，就係當佢甩咗最外圍嗰啲電子變咗做 cation ions 嘅時候咧，其實佢最外圍嘅電子咧係冇 electrons 嘅，咁所以咧其實你每次見到 cation ions 咧，你只需要畫個 bracket， 然後咧畫翻佢嘅 symbol 喺中間。再加翻個 charge 咧，就已經係喺 ionic compound 入邊 cation ions 個樣嚟㗎啦。咁所以咧就一定唔會錯嘅。好啦，之後 anion ions 咧，如果大家心水清都係啦，佢哋會經 electrons 變成 noble gas 咧，一定係變8粒㗎嘛。除咗即係 group， 即係除咗佢係可能變2粒電子嗰個時候啦。咁但係大部分都係變8粒㗎啦。咁所以咧，你永遠咧都係畫個 bracket， 然後畫個圈。中間記得寫翻個 element 嘅 symbol 啦，然後咧就畫翻8粒電子，數住一定係8粒電子即係4 pair 電子，咁就一定唔會錯噶啦。咁以 chlorine 為例啦，最後佢嘅 charge 咧就係 1 minus， 咁咧你就畫完 anions 嗰個electron diagram 啦。好，咁跟住咧，你如果話即係頭先嗰兩樣嘢冇錯嘅話，你其實只需要咧注意啲咩咧？就係你個 formula 係啱嘅啦，即係個 correct ratio 啦。跟住個 charge 係啱嘅啦，有好多同學咧畫下唔記得寫 charge 嘅，同埋又寫錯啲 charge。記住寫啱chemical symbol 啦，同埋最後要畫 bracket 㗎。有啲同學又唔畫 bracket 就扣分啦。嗱，我用 aluminium oxide 做例子啦。通常咧我哋會先寫咗個 formula 先嘅。aluminium oxide 就係 Al3+ O2 minus 啦，咁 cos 咧就會發現係 Al2O3 啦。好啦，咁畫 Al 嗰個 charge， 頭先教咗你 cation ion 畫個 bracket， 寫翻個 symbol 喺中間，然後寫翻個 charge 係 3+， 咁就完成啦。anions 喺右邊，嗱 cation ion 一定要畫先㗎。anion 喺右邊畫個圓圈，寫翻個 symbol。畫8粒電子，然後咧畫翻佢 charge 係 2 minus， 咁就完成啦。咁頭先話要 correct ratio 噶嘛 ，correct ratio， 咁你睇翻咧2係 aluminium 咁就寫個2喺度啦，3個 oxide 咁啊寫翻3喺度啦，咁就搞掂，咁就一定唔會錯噶啦。